喂，呢、這個正喎、啊、，match 佢啦。執翻過年，你咪驚俾啲姨媽姑姐笑你幾時結婚拍拖啊？唉，咪就係咯。所以啊，而家先要玩下交友 app 啊，睇下會唔會揾到 first love 啊嘛。輕鬆啦，我咪一個成功嘅例子咯。嗱，你而家都 download 咗個 app 啦，咪 upload 多幾張相，填翻個人資料同埋興趣。#hashtag dream #hashtag hiking 緣分呢啲嘢啊，話嚟就嚟噶啦。但係都唔可以咁隨便啦，係咪？話曬都係自己私隱啊！你睇啲資料擺咗上去，個個都見到。如果俾個 app 攞嚟做推廣或者促銷，咪好麻煩。冇錯啦，喺註冊交友 app 帳戶之前咧，我哋要去睇清楚有關條款及細則，以及私隱政策嘅文件，去了解翻有關平台佢處理我哋個人資料上面嘅措施同埋手法。特別係我哋取消訂閱之後，佢哋係點樣處理我哋個人資料嘅呢？你 download 咗咁多個 app， 你有冇了解清楚佢個收費計劃㗎？咪就係咯，都已經 download 咗咁多個 app 咯。唉，但係啲收費真係好難明啊！一個 app 有幾個 plan 都算啦。個個 plan 包嘅嘢都唔同，好難捉摸啊！消費者應該按照自己嘅需要去訂閱唔同嘅付費嘅服務。雖然訂閱期越長，性價比普遍會越高，但係都要睇清楚其他條款㗎。例如服務計劃係咪設有自動續訂機制？若果到時已經唔需要玩個 app， 就要妥善去取消訂閱，以免喺唔知情嘅情況下繼續被收費啦。提提大家，單純 delete 個 app 並唔代表提出終止服務㗎。喂，約到人出嚟見面未啊？唉，就係未啊！我已經 upload 咗好多張相啦，都 match 唔到嘅。咁未必關你事嘅，樣衰都唔係罪過嚟啫。不過等我一個中伏經驗豐富嘅人俾定嘅 tips 你啦，千祈唔好對素未謀面嘅人提供任何形式嘅金錢援助。第一次見面嘅時候要注意個人嘅安全。如果中途覺得唔對路，或者對方無故提議前往美容院或者醫療診所等等嘅高危推銷場所，就要小心警惕，甚至終止約會啦。另外，交友 App 一般都設有取消配對或者封鎖用戶嘅功能。如果配對之後覺得受到滋擾，就可以利用有關嘅功能同對方斷絕聯繫啦。啱啊！其實要認識朋友或者找另一半，除了用交友 App 還有很多方法的，透過不同的聚會、做義工，甚至是報讀興趣班等等，都可以擴闊生活圈子，緣分話來就來。